朝早啦，準備嗌外賣啦，打開個外賣 Apps，揀咗半個鐘都唔知道食咩好咧。嗱，今日我哋就邀請到呢個澳門心理學學會嘅蘇博士咧，同我哋分享下大部分人都可能會有共鳴啊，遇到嘅一啲話題咧，就係選擇困難症啊。蘇博士早晨啊，早晨，你好，歡迎你啊。咁不如同我哋講下啦，就係其實啱啱講到都有一啲例子啦。有時我哋會遇到一啲情況就係究竟點樣揀或者點樣做選擇係會好啲咧？即係好似啱啱講話揀衫啊。揀食嘢啊，其實我哋而家生活咁物質咁豐富啦，資源咁豐富，點解會有呢個情況發生嘅咧？真係咁啊大家早晨啦，係啊，咁開心今日同大家分享下呢個選擇困難症啦。其實我自己都係呢個病患者其中之一啊。咁實在咧，我覺得呢個都係同社會發展係有啲關係嘅。即係我估我哋上一代嘅長輩啊、父母生活物資比較缺乏啲嘅時候咧，佢可能去個餐廳係 ABC 餐嘅啫。但係學你頭先話齋，即係可能打開個 app， 哇！而家成千款嘅餐係咪咁咯？咁所以咧變咗咧，有時我哋會出現一個咧喺心理學上面咧，我哋叫做選擇嘅悖論啊。即係我哋正常咧可能會有一個感覺咧，就係選擇越多唔係越嚟越好咩？咁樣我多啲得揀啊嘛。但係其實咧，當有太多選擇嘅時候咧，我哋嘅大腦其實係處理唔到咁多信息，反而咧就係進入咗一個咧就係更多選擇就等於係冇選擇嚇。結果咧就係好驚做錯決定啊，落唔到決定啊咁樣，就會出現咧我哋所講嘅選擇困難啦。咁其實喺即係聽落去好似有少少所謂違反直覺啊！咁多選擇，我實揀到好㗎啦。其實可能講多少少就係喺心理學上面會唔會話有啲可能有啲實驗啊，或者有一啲例證係講緊呢一件事啊，或者講緊呢一個啱啱你提到嘅一個理論咁樣嘅。係。咁呢一個咧就係喺心理學上面咧都做過一個咧比較係出名嘅一個實驗啊，佢叫果醬實驗啊嚇。咁你幻想一下咧，就去到一啲好大型嘅超級市場嚇，即係仲有外國嗰度嗰啲，中間佢條走道都好闊㗎嘛。係啊。咁佢哋可以咧擺啲咧就係檔攤喺度，然之後咧就係第一組嘅實驗人員咧去到嗰度咧就擺咗咧就係廿幾款嘅果醬喺度。係，即係我去到個超市有廿幾款果醬擺咗喺度。係啦，仲要有人喺度啊！哎呀，你埋嚟試下，埋嚟試下咁。係啊，咁我應該會揀到啊。有選擇。係啦。咁咧呢個實驗話翻俾我哋聽咧，呢一組嘅實驗人員去到嗰度擺廿幾種嘅果醬喺度嘅時候咧，真係圍觀嘅人好多嘅。但係圍觀完之後會決定會買嘅係得幾個 percent 嘅啫。係啦。到第二組嘅實驗人員去到嘅時候咧，佢得翻6款果醬喺嗰度。然之後咧，圍觀人當然少啲啊，冇咁熱鬧啊嘛，係咪？但係去到最尾落單嘅人咧，有成30%。所以咧，反而咧選擇係少啲嘅時候，會讓啲人咧更加容易做選擇。咁如果係即係超市相關嘅一啲人士聽到，其實可以調整一下個策略喎，可能就係其實原來選擇少啲，可能會對一啲人選擇係更加有幫助添。所以你唔覺咧，我哋中午去食 lunch 嘅時候咧，都有套餐 A、B、C、D 其實真係有時真係哇，唔想揀即係單點咁樣啊。今日係乜嘢？有時甚至乎話今日星期四，今日星期四係呢個餐，我直接呢個餐啊。就直接幫我唔使揀，我就覺得我去呢個餐廳仲好，佢幫我揀埋。即係除咗你話飲食之外，有時都會面對一啲情況，就係可能啦，放工翻到去，可能想睇到劇啊，或者係睇啲片咁樣呢個都會遇到，自己又會遇到，可能有時見到屋企人就係打開一個睇片嘅程式，一直睇，一直揀，揀咗半個鐘之後，我都揀唔到睇乜嘢，跟住話你睇未啊？都未睇嘅喎，跟住但係差唔多要瞓啦，咁就算啦。即係呢啲其實係會唔會同我哋就係啱啱講到我哋個能量都有關係嘅咧？即係太多選擇咁樣。係。咁所以咧就係而家我哋去到嗰啲串流平台，隨便打開成千套戲啦，係嘛？咁咯。咁你咧覺得咧，喂，今晚咧好珍貴嘅一晚，我淨係得一晚可以咧就煲下劇，我嘅揀一套咧就最好睇㗎嘛。係啦。咁你好想揀最好睇嗰度，結果咧就你揀唔到，半個鐘頭之後你決定，不如我直接就瞓覺，係嘛？呢個咧就翻返去頭先我哋所講嗰個嘅選擇嘅悖論，有時可能就太多選擇反而係冇選擇。同時咧亦都咧呢個牽涉到咧我哋有一個叫 decision fatigue 嘅，即係咧決策疲勞。其實我哋每一日咧，我哋日常生活上面都要做好多個決策。你朝頭早起身，你要着套咩衫啦，係咪啊？你翻工嘅時候，你搭的士定係搭巴士？搭巴士搭邊一部啦咁樣。翻到去嘅時候咧，你係可能係要覆咗呢個 email 先定係嗰個 email 先啦。咁其實呢啲咧全部都係用緊我哋嗰個決策嘅能量嘅嚇。咁你又幻想一下，我哋每一日咧可以做決策嘅能量咧，好似嚿電池咁嘅啫。你每做一個決策咧，佢就會少啲㗎啦，係咪？咁所以咧，去到咧你放工啊、夜晚嘅時候咧，你基本上冇力咧去做一啲好重要嘅決策，變咗咧你碌住嗰部嘅電話、碌住嗰部嘅電視嘅時候，好多套戲你可能都揀唔到。所以我唔知你有冇留意咧，有一啲咧係企業家，你會留意下咧，佢去到啲咩場合都係一件灰色 T 恤。
都係一件咧黑色牛仔皮褸，係咪啊？咁可能呢個除咗佢嘅 style 之外咧，亦都可能係咧就係佢慳翻佢每一日要決策我去着啲咩衫。咁喺呢度慳啲，嗰度慳啲，佢就可以留翻呢個決策力咧，俾咧係公司營運上邊更加重要嘅決定。所以啱啱你提到呢個情況，即係我哋唔去到話真係一啲好厲害嘅企業家嘅情況咧，可能對於自己都係會應用到呢個嘅形式或者呢一個方式，就係有時可能真係你話揀衫、揀食乜嘢午餐，跟住甚至乎揀咩片，都用晒我哋嘅一個決策嘅能量啊。咁到我哋真係可能要做一啲重要嘅決定嘅時候，可能有啲學生啊選科啊，可能係將來大學要讀乜嘢啊，可能甚至乎你嘅有一啲投資嘅決定啊，究竟買樓買呢層樓定嗰層樓好，即係會做一啲呢啲嘅咁重要嘅決定嘅時候，其實我哋係咪應該要即係去調適翻慳翻一啲能量去做呢啲我哋所謂高價值嘅決定會好啲咁樣？咁啊呢啲高價值嘅決定對於我哋平時普通人又唔係日日發生嘅，咁樣啦嚇。即係嗰啲好偉大嘅 CEO 就每日都要咧一個決策就可能幾億上落啊嘛，咁樣咯。咁但係咧，的確喺我哋嘅人生上面咧，都會預見到呢啲係好重要嘅決定，係咪啊？即係結唔結婚，同邊個結婚，買唔買樓，買邊間樓，升讀大學嘅時候揀邊個學科，今日我有機會咧就係轉一個嘅工作嘅跑道，我究竟留低定係走？咁呢啲全部嘅重大嘅決策咧，都要耗用咧我哋好多嘅腦部嘅一個資源去做呢個決定，而且咧我哋好容易咧就係由一個普通嘅選擇困難變成一個選擇嘅恐懼，因為佢嗰個影響嘅程度咧會比較深遠啦嚇，咁所以咧就係更加咧會讓我哋咧係容易決策癱瘓啦，係咪啊？你係結果咧就覺得我點好似都揾唔到最好到嗰個選擇嘅時候，咁不如直頭唔選擇啦。但係我哋都要明白，唔選擇本身其實就係一個選擇。係嘛？我唔選擇結婚，咪即係選擇唔結婚咯。係咯，係咪啊？係咪啊？我唔選擇轉工，咪即係選擇我留低起呢份工咯。冇錯。咁所以其實咧，唔選擇本身都係有成本㗎。係啊。咁有時即係會唔會話我哋成日都想揀一個叫做100% 正確嘅選擇？其實呢個會唔會係即係對我哋嚟講係太困難啊？即係我哋好難話全部嘢我都知道呢個一定啱。其實有時人生可能真係冇一個叫正確答案俾你跟住去行㗎嘛。咁會唔會話即係我都會遇到啱啱先提到嘅各種狀況啦。其實會唔會話有邊一啲特質或者係邊一啲人係容易陷入呢一啲困境咁樣？係，其實心理學上面咧都對於咧人點樣去做決定咧係做咗少少分類嘅嚇。有一啲咧我哋叫 maximizer 啦，即係咧最大化者，即係話咧佢每做一個嘅決定，佢咧都會咧收入晒所有嘅資料，做盡晒所有嘅分析，佢會係要揾到一個咧就係100%安全。係咪啊？做晒所有比較，然之後先至可以做嗰度個決定。但係你可以想像，其實咧呢個過程咧係可以係好痛苦，甚至乎咧係會讓到佢咧去到最尾嘅直頭做唔到決定嘅咁樣咯。咁另外有一啲咧，我哋叫做 satisfier，即係話咧足夠好就可以啦，唔使完美嘅，係咪？可能咧我人生當中咧我有幾個嘅標準嚇，我有幾個要求，只要呢一個選項係滿足到呢幾個核心嘅標準同埋要求嘅時候，其實就可以啦。咁咧就可能會反而咧就係輕鬆啲，然之後咧就係揀咗一個咧我可以做嘅決定，就繼續咧就係行埋落去咁樣。咁其實聽落就可能啱啱舉咗兩個特質，兩個例子咁樣啦，兩種唔同特質嘅人啦。咁會唔會聽落去就係後者就係相對好似其實可能對我哋嘅日常生活會輕鬆少少啊？真係唔使全部選擇你都係一定啱晒100% 完美嘅。即係如果好啦，我真係啱啱先講到嘅一個例子就係我係前者，我全部都要做足晒資料搜集，所以我就算食個飯我都要揾晒評價、揾晒價錢咁樣，我可能冇時間食飯。係啦，咁如果真係遇到呢個問題，我係呢一種特質嘅人，有咩辦法幫下佢哋咁樣？嗱，我覺得有幾樣嘢嘅。其實咧，我哋可以嘗試咧係喺唔同嘅環境就做唔同嘅選擇。本身呢度一樣嘢，譬如可能係食啲乜嘢啊，去旅行去邊度玩，呢啲咧可能去對個人生長遠嘅影響係比較少嘅話，可以放輕鬆啲，係咪？睇邊度戲嗰啲冇乜所謂啦，係嘛？最多係睇咗套爛片啫嘛，係咪啊？咁樣咯。咁所以我覺得嗰度嗰個咧就即係可以試下調節咧，就係重要嘅嘢，的確我哋需要咧花多啲嘅心思去做決定。但係一啲咧相對嚟講唔係咁重要嘅嘢，足夠好就可以啦，係嘛？我覺得呢個係其中一個啦嚇。第二樣嘢咧就係如果去到一啲咧重要嘅決定嘅時候，咁我自己就會覺得咧人生你冇辦法有一個決定係滿足晒你所有嘅要求嚇。咁所以咧會唔會問下自己，喺我人生入邊
最核心嘅價值觀係啲乜嘢？乜嘢係最重要嘅？可能係兩三個，只要嗰個選項咧係滿足到呢兩三個，足夠好就可以啦。另外咧有一個咧，我自己覺得都係好可以即係用得到嘅，叫10-10-10法則啊。即係如果我今日呢個決定做完之後，10分鐘之後我嘅感覺會係點？我會覺得係好啊，唔好啊？即係好困擾啊，定係覺得會好開心？係咪？呢個係即時呢一個選擇俾我嘅一個感覺。OK，咁咯。咁咧10個月之後又係點？以一個中期嘅角度去睇翻呢度呢件事，我會唔會有後悔咧？係咪？呢個會唔會咧就係一個咧係好嘅選擇咧？甚至乎咧我再擠落去10年嘅時候，係咪？呢個今日呢個選擇對於我人生嚟講仲重唔重要咧？咁樣，我哋一將嗰個時間線咧就拉闊咗之後，我哋可能睇嘢嘅角度就會唔一樣啦，係咪？如果為10個月、10年之後嘅嘢根本唔重要，其實你今日點樣做決定都冇乜所謂。但係哪怕你今日做呢一個嘅決定，可能呢一刻你會覺得有少少勉強，有少少為難，但係你會知道，喂，10個月之後、10年之後對你嘅人生係有好處嘅話，可能呢一刻嘅難受，可能係值得嘅喎，咁樣，咁可能有多個角度係。OK， 所以今日真係好多謝蘇博士，即係提供咗譬如一啲金句啦，就係話足夠好就可以啦，同埋啱啱先講到嘅10-10-10法則係嘛？係。咁我諗有一個選擇困難症嘅朋友都可以選擇翻重溫翻我哋呢個10分鐘嘅短短嘅訪問，就知道下點樣去幫到你日常生活更加輕鬆啲啦，過得好啲。今日多謝晒蘇博士上嚟嘅。多謝晒。咁我哋澳門早晨嘅節目時間咧，先休息一陣先啊，轉頭翻嚟繼續㗎。